你好啊，歡迎你哋嚟到粵好玩遊戲組嘅我識中文字時段啊！今日我哋學嘅中文字呢，就係呢個字啦，了。不如我哋睇下佢嘅筆畫係點寫啦。了字呢，係有兩個筆畫嘅。第一個筆畫打橫撇落嚟，第二個筆畫打戙剔返上去，一、二，再嚟多一次，打橫撇落嚟，打戙剔上去，冇錯啦。不如而家我哋呢，用隻手嚟試下啦，各位。請遞高你一隻手喺空氣中，之後跟住熒光幕嘅手指一齊寫出嚟咯。試下先，打橫再落，打戙再剔，再嚟多次，打橫再落，打戙再剔，最後一次，打橫再落，打戙再剔，冇錯啦，就係呢兩個筆畫啦。咁個了字我哋會點用呢？我哋就會解釋佢呢為一啲發生咗嘅事，又或者呢係一個助語詞，係一個音咁樣嘅。呢度有隻貓，咁我哋可以話佢貓貓走了。隻貓走咗咯，呢度有隻狗仔瞓緊覺，咁我哋就可以話狗狗睡了。俾張被佢先。呢度有個媽媽抱住個 BB， 媽媽笑了。佢笑咗啦，媽媽笑了啦，睇下幾開心，一齊玩下一個活動啦！我哋一齊做字字偵探。首先呢，不如大家攞出呢一張嘅工作紙出嚟先，我哋一陣呢就會咧一齊做呢張工作紙。咁想你哋呢喺呢張紙上面揾出個了字，揾到之後就用顏色筆油咗佢嗰格啦。如果冇工作紙嘅朋友，就可以睇住呢個熒光幕，你可以用手指指出嚟。我俾啲時間你哋揾，如果你哋需要多啲時間呢，可以暫停呢個影片，揾到啦就再播放返啦。嗱，你哋試下咯，我過一陣就再返嚟啊。時間到啦，你揾唔揾到裏面嘅了字啊？等我游佢出嚟啦。第一個了字就係喺呢一格，第二個了字就係喺呢一格，第三個了字就係喺呢一格啦。你係咪都揾到晒啊？做得好好啊！哈哈。好啦，我哋一齊做第二個活動啦，好唔好啊？以下落嚟就要考下你對眼睛啦。你可唔可以喺呢幅畫裏面揾出三個了字啊？準備好咯喎！
時間到啦，你揾唔揾到嗰3個料字啊？我而家開估咯喎，3個料字就係喺度啦！噔噔，你都係咪揾到晒佢哋呢？做得好好啊！好啦，我哋而家一齊又玩另一樣嘢先。而家就到又畫又寫嘅時間啦，不如我哋又畫下畫，寫下字啦。首先，你可以拎出呢一隻箭豬嘅工作紙出嚟 ，a porcupine。我哋呢，為咗練下點樣寫鳥字嗰2個筆畫，就會試下一路畫下畫，一路練習下嘅。我哋不如幫呢一隻箭豬呢，加翻佢啲箭啊，好冇？咁每一條箭呢，我哋都會攞支筆打橫向下咁樣寫嘅，然後繼續咯，打橫向下，直至到成隻箭豬都有箭，咁就完成啦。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做啦！你攞好支筆未啊？咁我哋開始啦！哇！我隻箭豬就畫好啦。如果你仲要多啲時間嘅話，咁就暫停呢個影片，到你畫好、寫好箭豬嗰啲箭啦，你先繼續播放返啦。慢慢嚟啊，唔使急㗎。好啦，各位，做完箭豬之後，不如我哋又攞另一張工作紙出嚟啦。今次呢張工作紙呢，裏面有好多個農夫喎 ，farmers， 但係呢，佢冇咗佢嘅鋤頭啊。不如我哋幫佢畫翻啲鋤頭，咁佢先可以耕田噶嘛。咁呢個呢，就係鳥字嘅第2個筆畫。我哋就會一陣攞支筆打戙，然後向上剔，再打戙，然後向上剔。咁不如而家到你試下咯喎，我哋一齊做啦，開始啦！我啲農夫呢，就揸住晒佢需要嘅鋤頭啦。如果你需要多啲時間嘅呢，唔緊要，暫停呢個影片，做好啦就再播放返啦。做得好好啊！好啦，嚟到今日呢，最後一個活動就係時候將我哋頭先學嘅練習過嘅連埋佢一齊寫呢個了字啦。咁記住喎，個了字呢就係打橫向下斜，打戙向上剔，打橫向下斜，打戙向上剔。我哋而家一齊繼續寫埋佢啦。
如果你需要多啲時間寫晒呢，冇問題㗎，可以暫停呢個影片，做完先繼續播放返㗎。哇！你哋做得好好啊！恭喜你哋啊！實在太叻啦！今日你哋就學識咗個了字啦。歡迎你哋跟隨我哋嘅 Instagram、Facebook、YouTube 同埋網頁。我哋有啲咩新資訊就會喺上面話俾大家聽㗎啦。下次再見，拜拜。